Hello， 各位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好朋友 Leon 啊。今期咧就帶大家睇我哋一個坦洲嘅一個次新小區啊。呢個咧小區咧就叫盛世年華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呢個小區嘅一個涼亭，跟住平時可以坐下喺度唞下涼啊、捉下棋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小區咧，相信有部分嘅一個港澳同胞咧都係十分之陌生嘅。呢個小區咧，就位於我哋喺坦洲同一個珠海嘅一個交界處，去到我哋一個南屏嘅華發商濤咧，就係兩個字啫。如果想去到我哋優越城咧，揸車就一個字就去到啦。呢個小區嗱，你可以睇下呢個小區嘅綠化都係相當之好啊。呢個小區咧總共就係5棟樓嘅，雖然麻雀少少啊，但係五臟俱全啊。各方面咧，佢細嘅話就好管理一啲，佢成個小區咧就係一個人車分流嘅一個狀態嘅。嗱，垃圾抌垃圾嘅地方咧都係一個垃圾分類嘅。嗱，平時食飽飯就可以去到好似下邊嗱，帶小朋友就可以喺度小區度行下散下步都係冇問題嘅。門口咧，朝頭早咧，你早餐都唔使擔心喎。朝頭早咧，門口咧就會有我哋一個嗰啲擺攤嘅，可以買早餐。有麵啊、包啊，咩都有，就可以自己唔使喐手都可以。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我親戚嘅一套房嚟嘅，就係816尺。而家咧佢就放2400一個月咧，裝修都係十分之好嘅。呢個小區咧實用率就係相當之高嘅，816尺竟然可以幫你做到3房2個衞生間。呢個實用率就喺坦洲嚟講，真係可以吊打好多樓盤啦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屋苑嗰度睇睇啦。OK， 上到嚟屋苑呢度啊，呢套單位咧就係816尺嘅，而家咧業主就掛2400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入門口就係我哋餐廳嘅一個位置。因為業主當其時鞋比較多，就櫃就做咗喺呢邊。你到時唔中意嘅話，可以將鞋櫃放翻喺呢邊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首先入到嚟我哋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廚房3件套都係有嘅。嗱，抽油煙機啦、燃氣灶啦，仲有我哋一個消毒碗櫃都有喺度嘅。冰箱嗱，呢邊當其時呢啲咧就係喺客廳嘅位置。如果你需要嘅話，就可以搬翻去客廳嗰度都係冇問題嘅。因為業主當其時佢租咗下俾一個細路女，所以咧佢就唔需要就將嗰啲嘢就搬咗去嗰個位置啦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啦。餐廳有一個 L 字型嘅梳化啦，跟住一個茶幾台、電視機都有配埋俾你嘅。到時咧自己就裝翻個寬頻就可以睇啦。嗱，出到嚟陽台呢邊咧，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坦洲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坦洲嘅一個，包括呢邊都係坦洲啦。嗱，過到去咧就可以睇到我哋成個珠海嘅位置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朝南單位啊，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你睇睇而家啲風都係十分之大嘅。嗱，洗衣機咧都係有配埋俾你嘅。嗱，到我哋一個休息區嘅位置，休息區右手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。嗱，呢間房咧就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呢邊有一個櫃，跟住咧嗱過到嚟，嗱呢邊仲有一個櫃。如果你衫比較多嘅話，就呢間房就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去使用啦，就唔使佔用我哋一個住人房嘅一個空間。嗱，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一個衞生間啦。嗱，乾濕分離都係有俾埋俾你嘅。嗱，位置都係相當之闊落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。呢間房就係一個1.5米嘅一個床，跟住衣櫃啊、空調啊都有配埋俾你嘅。空調咧就係我哋一個美的品牌嘅。係咪美的啊？求其啦。空調都係配埋俾你嘅。嗱，呢邊都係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坦洲嘅一個夜景嘅。嗱，過到嚟我哋最後一個主人房嘅位置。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衞生間，都係乾濕分離做好俾你嘅。嗱，主人房咧就呢邊咧就係一個1.8米嘅一個大床啦。嗱，空調都係有配合俾你嘅喎。
嗱，如果咧對呢套盛世年華816尺3房2個衞生間感興趣嘅話，可以 call Leon 或者加我 WhatsApp，我將詳細資料發俾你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